Hello，係小丸子啊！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嚟睇下我哋6年班 C24嘅呢個嘅功課嘅題目喎。咁咧，今堂我哋學新嘢啦，我哋今堂係學容量與體積，尤其係注水法啊！嗱，依課咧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水缸俾大家嘅，咁所以咧依個有好多種解法嘅。咁我哋先從功課上面開始講起啦。咁咧，首先咧一定要記清楚我哋呢個體積嘅計法啦。咁我哋睇下啦。首先第一題，長90cm、闊12cm、高25cm，我哋計體積。咁一樣啦，我哋長方體咧永遠咧都係長乘闊乘高嘅。咁我哋就乘埋佢一齊就得㗎啦。咁所以係90乘12乘25啦。咁咧就可以計到㗎啦，咁你又俾你哋自己計啊。咁然後啦，容量，咁咧容量 mL， 記住啊，我哋 cm 3次方同埋 mL 係一樣嘅，呢兩個咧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哋通常會用 mL 嚟代表容量嘅。咁咧，所以咧，依度嘅答案咧，我哋照抄翻落依度就得㗎啦。個答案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容量 L 依度咧，我哋就要做多少少步驟啦。咁因為咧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要記住，我哋係1000毫升咧，就等於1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將毫升轉翻做升咧，我哋咧係要向前跳3下㗎，咁就好似依題咁樣，依題咧會計到係27000啦，會計到係27000嘅，咁所以我哋向前跳3下，1、2、3，咁咧就會去到27升啦。咁其他都係咁做啦。咁調轉啦，咦？第二題今次咧，佢只係俾咗闊高同埋個體積俾大家喎。咁咧，我哋今次要調翻轉去揾翻個長啦。咁我哋逢親調轉，我哋就係逆轉嘅。咁原本係乘啦，咁我哋今次就會變翻做除嘅。咁咧，我哋會先除35，再除翻5啦。咁樣咧就可以計到佢嘅長係幾多㗎啦。好，然後第三題，今次咧佢就淨係俾咗 L 嘅容量俾我哋喎。咁我哋咧記住小心啲單位啊。L 容量咧，我哋想揾翻 cm 咧，我哋必須要先轉咗做體積係 mL 或者 cm 3次方嘅先嘅。咁頭先講過啦，我哋係向前面跳就係轉升，咁我哋調翻轉向後面跳咧，我哋就變翻做毫升㗎啦，1、2、3一樣跳3下啦。咁然後空位我哋補0，1、2、3。咁所以啦，可以揾到個體積係23000啦。咁我哋揾翻呢個一樣啊，我哋就變翻做除啦。我哋先除23，再除125啊，咁咧就可以揾到個高係幾多啦。然後啦，咁我哋咧去埋後面嘅部分啊。第四題，最多仲可以注入水幾多毫升？咁咧首先咧，我哋見到有個水缸喎。咁咧水缸裝滿就冇得再注入水啦，所以依題咧我哋要揾水缸個容量啦。你揾咗水缸嘅容量啦，跟住咧再減翻已有嘅水嘅容量，咁咧就可以知道仲可以裝多幾多水啦。水缸容量，咁你見到啦，長係60cm，闊係25cm，高係20cm。咁咧，依題咧一般嚟講，我哋就會用呢個方法計啊。但係咧，你會留意到啊，因為咧，我哋已經有嘅水咧，
其實咧個長同闊都係一樣係60同20，所以咧我哋今次可以用個快啲嘅方法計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乘60乘咗25長乘闊先啦。咁但係咧最後嗰一步，我哋乘高嘅位置咧，我哋可以乘空位嘅高喎。咁我哋睇下啦。原成個缸係20 cm， 咁已經有9 cm 嘅，咁剩低嘅位就係我哋空嘅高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度就係20 cm 減翻已經有水嘅9 cm 喎，咁剩低嘅咧就係空嘅 cm 啦。好，然後第5題，水深幾多？咁我哋已知佢留意啊，佢係一個正方體啦。咁正方體有咩特徵咧？正方體嘅特徵咧就係個長闊高都係一樣嘅噃。咁即係話我哋知道咗佢嘅邊長係32，我哋就知道其實佢闊同高都係32啦。好，咁首先留意翻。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其實反而係轉單位。首先，因為呢度係升，但係咧我哋係問題係問水深幾多 cm 喎，咁所以我哋第一步咧應該要先將佢轉翻做 cm 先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5.12，我哋升轉翻做毫升，咁咧我哋係要乘1000嘅，咁呢一步咧就係轉毫升啦。咁我哋第二步繼續啦。咁轉完毫升，咁就知有幾多毫升嘅水啦。咁我哋想揾佢深喎，想揾深其實即係想揾依個啦，就叫深啦。即係其實係要揾佢嘅高啦。咁咧一樣啊，咁我哋想揾高，其實我哋就除翻佢嘅長同闊就得㗎啦。咁記住佢長同闊都係32啦，咁所以我哋係除2次32嘅，分別咧一個係長，一個係闊啦。咁我哋睇埋下面嘅部分啊，排水法。水中物體嘅體積係幾多平方厘米呢？咁首先留意翻，我哋要揾下依家有幾多水先喎。咁咧，你見咧依個杯量杯最盡係500，咁咧佢依家有幾多格咧？有1、2、3、4、5，有5格喎。咁即係話每一格係100毫升啦。100 mL 一升，咁所以咧佢係有300 mL 嘅，咁所以咧佢嘅體積就係300 cm 3次或者係毫升啦 mL 啦。咁然後啦，每個頭嘅體積係幾多平方厘米？咁我哋留意下喎，佢一個係裝球之前，一個係裝球之後。咁我哋主要睇下佢升咗幾多啦。原本係1、2、3、4、5格嘅，咁咧依家我哋升多咗2格喎，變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格喎，我哋升多咗2格，2格啦。咁咧其實發現咧咁啱2個波2格，即係一個波係佔1格啦。咁佢要我哋揾一個波1格，咁我哋就要揾1格係代表幾多嘅平方厘米啦。咁一樣啊，咁我哋數下啦。呢度咧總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有10格啊。咁10格係1L，1L 咧就係1000 cm 3次或者係毫升啦。咁所以1格就即係100毫升啦。咁所以呢題嘅答案咧就係100毫升啦。咁咧，然後啦，第3題唔會射出嘅情況下，最多可以放幾多個波？咁咧，逢親承上題，我哋就要睇上面嘅。咁
咁我哋睇下喎，仲可以放多幾多個波呢？仲有1格、2格、3格，咁其實最盡係咪可以放多3個波啊？咁呢題呢就係3個啦。咁我哋如果正式要寫翻條式嘅話呢，咁我哋可以寫總共容量係有1000毫升，我哋減翻已經有嘅700毫升喎。咁呢，再除翻我哋一個波係100毫升嘅一個球啦。空嘅容量，好，咁就計到㗎啦。咁後面嘅部分呢，我想你哋自己試下去做埋佢啦。